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私呢個多姐，歡迎大家嚟到今段嘅 video 啦。今段 video 就係會 sell 一沓嘅卡嘅，咁上段 video 咧就 sell 咗呢度嘅嘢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如果冇睇上段 video 咧，咁就睇翻啦。同埋買家須知，我係唔講嘅。sorry， 喐到部機，我係唔講嘅，因為咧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咧買家須知我係已經係出咗一段片噶啦，所以咧我就唔會講買家須知，你自己睇翻買家須知嗰條片啦。咁依家我哋咧就開始 sell 翻啲卡先，咁就先噼哩啪啦嘅，噼哩啪啦，咁就有呢個長版嘅 Focus。咁就8蚊啦，咁就係咁嘅 R 卡，後邊快到啦。然之後咧就想講翻我劈嘅抽包，唔係，咁係散卡先啦。散卡我得幾張嘅，係啦，咁就先挨吉字啦。咁就交嘅，咁就 AK 卡1蚊嘅，買晒兩張嘅話咧，就送呢一張俾你嘅，地博喵嘅。然之後咧就光美卡，然之後1蚊啦。然之後就講下噼哩啪啦嘅我劈嘅抽包先啦，係啦，我劈嘅抽包先啦，咁就有5個嘅。我記得係有3包咧，我係有稀有卡嘅，係啦，我記得係有3包係劈咗稀有卡嘅，咁就內有2張卡，只售5蚊 B1 PP 抽包。PP 抽包嚟，即係噼哩啪啦嘅，係啦。咁就有 B1、B2、B3、B4、B5 嘅，咁就係呢度噶啦。咁買晒當然係會平啦。如果你哋聽日面交嘅話，如果聽日面交咧就係3蚊一包嘅，買晒就平2蚊嘅。如果聽日面交咧，但係你又買晒咧，平2蚊，即係1蚊一包嘅。但係如果你唔係聽日面交咧，但係你又 sorry 咁樣嘅，但係咧如果你態度又好嘅話咧，就會減2蚊嘅，都係啦。然之後就挨吉字嘅抽包，咁就有呢度呢沓，咁就先講正常嘅先啦。咁就有15包嘅 sorry。咁就揾嘢墊住先，唔好意思。不過都唔係等幾耐啫，咁就呢個咁就 B1，內有3張卡，只售10蚊 AK 抽包，睇下你會抽到啲咩卡啦。咁我記得我係有8包咧，我係擺咗稀有卡喺裏邊嘅，全部都係 R 卡啦，唔知有冇 P 卡唔記得咗啦。我係有3張卡嘅，咁就10蚊啦。咁就有 B1、B2、B3、B4、B5、B6，
B7、B8、B9、B10、B11、12、13、14同埋15嘅。買晒當然會平啦，買晒嘅話會送一包俾你嘅。喺呢度啦，然之後就呢度嘅，咁就全歐抽包，即係稀有卡啦，可以話。咁就 A 有得3包嘅啫，係15蚊，我有3張卡嘅都係。咁就有 A1、A2，咁 A3係特別 special 咯，佢係得2張卡嘅啫。咁我記得有一包咧，我係咧有一張 P 卡喺度嘅，買晒當然會平啦。咁就係咁嘅，然之後就甩返卡，咁大沓。咁就殘念咧，我係唔計嘅，係殘念我係唔計嘅。大家要1蚊一張啦。然之後就有啲名卡嘅，就唔好意思，等我校低部機先。呢隻 Cutlery 嘅唔係燙金嘅4蚊，燙 Marky 嘅燙金7蚊咁嘅。然之後就先嚟就有張重複我擺出嚟啦。咁就其他嘅3蚊，唔係 sorry， 2蚊、3蚊、3蚊、3蚊。然之後就Hanayo嘅，Hanayo得2張，咁就2蚊嘅。後邊全部都係 WS， 所以我唔會俾大家睇，因為驚悶啦大家。然之後就Nozomi嘅Nozomi，咁重複我擺出嚟啦。4蚊、3蚊、3蚊。唔好意思，咁等我一陣啦。重複。咁就非常之抱歉啦。3蚊、3蚊、3蚊、4蚊、3蚊、4蚊。之後Honoka。1蚊1蚊。然之後就Ninja 2蚊2蚊。然之後就Ellie 嘅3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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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Umi 嘅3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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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之後呢張 Umi 咧係閃嘅，係咪做大家？因為 R 卡 focus R 卡嚟嘅，咁收你哋5蚊啦都係。我見人哋咧呢啲稀有卡收成10幾蚊或者20幾蚊。然之後就 Cutlery 嘅。
3蚊、4蚊、3蚊、3蚊、3蚊、4蚊、4蚊，然之後就呢個我手推嘅4蚊、3蚊、3蚊、3蚊啊呢張，咁就喺呢度啦。然之後最尾咧有個 Love Live 嘅 poster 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就 fashion 搞嘅 focus， 咁就咁啦。呢度組別啦，睇下你可唔可以猜中個人定係組別啦。個人嘅呢度呢3個先係組別嘅，係啦。咁就收你30蚊嘅啫 ，focus 唔到咯。30蚊 focus 係啦，30做乜事喎？係啦，咁今段 video 係咁多 ，sorry 我搞混咗。咁咧，我想話咧，如果你哋買呢啲抽包嘅話咧，你哋郵寄咧當然係講翻郵寄咧，當然咧就要講翻A 幾啊或者 B 幾啦。面交我都係講翻 B 幾或者 A 幾嘅，因為面交我都係帶翻一包出嚟嘅。咁就係啦。咁今段 video 係咁多啦，拜拜。